康康咁乖呀，幫紅紅洗面係咪啊？好乖乖呀，康康。你兩份自己嘅康康點解？好啦好啦好啦，唔使啦，佢瞓緊覺啦。你都瞓覺啦，好唔好，康康？啊？康康乖唔乖啊？康康乖唔乖啊？乖唔乖啊你？嚇？聽唔到啊！大聲啲。係啦，你乖嘛？康康好乖女嘅。講多次，康康乖唔乖？又咁細聲，大聲啲，大聲啲，康康大聲啲。乖唔乖？好啦，瞓覺啦，瞓覺啦，你睇下佢都瞓到咕咕聲啦。食飽飽要瞓覺㗎嘛。唔使唔好意思喎。我冇。搞咩你？醫生吩咐㗎，佢話我返嚟做嘢對我好啲喎。